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溫哥華嘅地產經紀。咁我最近咧就做 open house 啦，咁都發覺幾多客人咧係冇經紀陪同去睇樓嘅喎。咁所以我呢個 video 咧就想同大家講下，如果你真係冇經紀同你睇樓，你自己去 shop around，有啲咩可以注意，有啲咩準備功夫可以做嘅咧？咁其實就係有3部曲嘅。咁第一樣嘢就係要睇，第二樣嘢就係聽，第3樣咧就要聞嘅。好啦，用眼睛可以點睇咧？就係首先你睇下你嘅地區適唔適合自己啦，衣食住行你會覺得方唔方便自己嘅生活咧？咁同埋如果你有小朋友，就要留意下佢個校網係點啦，嗰間學校好唔好咧？咁到睇屋入邊啦，屋入邊咧你就可以留意下，譬如有冇漏水，點睇咧？就係睇下個 ceiling 個天花板會唔會有一笪笪印啦。咁有時亦都可以睇下窗嗰條罅嗰啲邊咧會唔會滾晒發毛啦。有時窗咧有啲窗舊咗咧，其實你都可以睇下嗰個窗會唔會有啲 bubble 起咗出嚟。咁當然其實咧，你如果真係買屋驗屋師咧，就會幫你驗清楚呢啲嘢嘅。咁但係假如你初步走去睇樓咧，你就可以留意下呢幾點，會唔會自己已經係接受唔到啦？咁到睇下屋周邊啦，會唔會有啲大樹咧？咁有啲人中意，有啲人唔中意嘅，因為大樹可能你中意嗰個 shading 啦，又或者靚啦。咁有啲人唔中意就可能因為擋咗一啲採光。咁同時大樹要留意咯。咁始終有時可能打大風咧，溫哥華都有聽過一啲新聞咧，會冧樹噶嘛。咁會唔會砸到喺自己間屋度咧？咁同埋有時咧樹嗰個branches 唔係 branches 嗰啲樹根啊，有機會會長到咧去影響你嘅 pavement 嘅，影響你個路，甚至乎影響到你個屋嘅 foundation 嘅。咁所以你要確保嗰棵樹有冇同你個屋企有冇足夠嘅距離。咁最後一樣嘢用睇眼睇咧，就係有時啲屋亦都可能係一啲溪流附近啊，又或者係一啲發電站附近嘅。跟住咧就講用聽嘅咯喎，聽啲咩咧？就係如果喺醫院附近，又或者喺消防局附近。fire truck 出去嘅時候，嗰啲 siren 嗰啲 wee 聲咁，又會嘈親你啦。咁醫院附近當然亦都可能有啲急救護車出去嘅時候會嘈親自己。咁當然亦都要聽下會唔會被飛機聲騷擾到啦。如果近 highway 嘅話，會唔會又打開個窗聽下 highway 嗰啲車聲，會唔會好騷擾到自己咧？好啦，咁最後一個部分咧就係要問噶啦。咁問嘅咧可能就真係牽涉一個地產經紀啦，因為你要去佢幫你了解多啲價錢啦、走盞位啦，譬如或者個單位裏邊有冇人過咗身啦，因為有啲人介意，有啲人唔介意噶嘛。如果你咧去買 condo 啊或者 townhouse 嚟計咧，咁你亦都要了解下嚟緊會唔會有啲咩大維修咧？你買咗個 unit 會唔會需要好快又夾錢去維修屋頂啊、維修外牆啊等等？希望呢個 video 幫到大家啦。咁我亦都知道我啱啱講嘅嘢只不過係tip of the iceberg， 亦都有好多嘢其他要留意嘅喎。咁所以希望大家可以揾一個適合嘅地產經紀幫到自己。咁同埋歡迎留言俾我啦，因為我都想知道大家有啲咩係絕對接受唔到嘅咧。咁但係又講翻轉頭，我頭先講嘅要注意嘅事項，亦都可以係大家攞嚟調整個價格嘅一個工具啦。今日講住咁多先，拜拜。